Hello，鐘牧師，你好啊，思恒。哇，咁快咧，已經第8個 week 完咯，呢個計劃係咪眨下眼啊？係啊，勁快。其實咧，過去8個 week 入邊咧，我睇咗咁多個章節入邊啦，咁有好多個課題，我都覺得可以帶得走。譬如咧，喺黎牧師講到墮落啦，咁我帶走嘅就係要清心嘅心去到面對唔同嘅事情啦。章傳裏邊寫到咧要致意咧，我就帶走要謙卑。咁喺理傳嗰度偽善咧，我就帶走就係要有行動。然後廖傳嘅悔罪咧，就係帶走咗要警醒嘅心。然後蕭傳道嘅謹守咧，我就帶走咗要有仰望有盼望啦。然後喺潘傳裏邊嘅自省咧，我就帶走咗我哋自省裏邊咧可以得着釋放自由。然後喺最後盧傳道嗰度咧，就係講到捨己咧，就係我哋可以得着生命。咦，你都好多得着喎。係啊，因為個章節咧今次都我覺得劃分得都幾清晰，然喺每個課題裏邊咧都有好清晰嘅章節嘅主題啦。咁特別喺嗰個主題入邊咧，就會可以帶走到唔同嘅嘢，可以去到即係 benefit 到我之後嘅生活啦。咁其實我都知道有好多嘢需要學習嘅。咁如果俾着你要去講3樣啦，可能少啲嘅。咁希望轉浸嘅弟兄姊妹咧，可以帶走到邊3樣嘢嘅課題咧？我都諗過啊，究竟有邊3樣咧？我想特別同大家分享咧，我就揀咗3樣啦，就係致意啦、偽善啦，同埋捨己。分別就係第2週、第3週同埋最尾嗰個週。咁我先講致意先啦。致意好得意嘅，致意咧係一個咧係悖逆嘅態度嚟嘅。而且係質疑嘅態度。點解咁講呢？因為致意咧源自於咧以自己為中心，以自己為對，而唔係以神為對。係咪咧？喺當中咧，其實同神對抗緊嘅。嗱，雖然好多時咧，我哋致意嘅態度或者顯出嚟嗰個模樣係點咧？就係咧，我係為神做緊嘢，我係做緊神嘅嘢。但係原來再睇深啲，原來係佢自己係對抗緊神。而出嘅致意，以自以為中心啦，自以為對啦咁，而唔係咧用神嘅角度去衡量翻乜嘢叫對，乜嘢叫錯，甚至乎咧佢自己做咗個判官添，判官咧去斷定翻乜嘢叫啱，咩叫錯。嗱，始祖犯罪我哋都熟啦，係咪？其實咧當初咧我哋成日賴條蛇啦，賴嗰個魔鬼啦，但魔鬼咧只不過提出咗一個問題啫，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就係咧究竟神咁嘅吩咐係咪真係咁嘅？嗱，你可以即刻同魔鬼講唔係，神先係啱晒。但係咧就係因為始祖質疑翻咧神係咪咁樣講係啱，而導致咧呢個犯罪嘅行為出現。咁所以咧致意好得意喎，致意咧原來係我哋咧能夠咧喺神面前，即係認定神先係最終嘅終極掌權，佢嘅權柄先係最終極嘅。因而咧，我哋咧完全願意咧去順服神嘅權柄，所以喺墮落裏邊咧，相對而言咧，我哋係完全順服神。第二個咧，我都想同大家分享就係偽善。偽善咧喺原文個字咧，希臘文字係 hypocrite，嗰字係點解咧？係一個演員扮演咁嘅意思。但係扮演個角色咧，唔係上帝做導演嘅角色，而係自己做導演嘅角色。換句話講，亦都係一樣啦。咦，原來以自己為中心，雖然我做出嚟咧，好似好多善行咁，但係其實咧係源於咧自己要執導，自己要成為翻咧自己嘅生命嘅主人，去導向翻自己嘅行為。咁所以呢個所做出嚟嘅嘢咧，係一個偽嘅，係一個虛假嘅，唔係實際嘅，而係咧戴上咗另一個面具而出嘅自己。咁真正嘅自己喺邊度嚟咧？咁我哋都記得我主耶穌話：我就係道路、真理同生命嘛。原來咧係耶穌基督預設我哋生命嘅情況同埋狀態，先至係真正嘅自己。因為有呢位永恆嘅主咧喺你生命當中，正如保羅所講啦，現在活着的不再是我，乃係邊個啊？基督喺我裏邊活着，嗰個先係真係永恆生命同埋真實嘅自己。咁所以咧呢個咧，我哋睇到咧偽善咧所出嚟嘅咧，唔係真實嘅自己，係冇基督嘅自己，而唔係以基督為中心嘅自己。相對而言咧，就行真正嘅善咯。行真正嘅善係咩咧？就係遵行翻上帝嘅吩咐咯，以耶穌基督為中心嘅生命咯。
最後捨己咧，喺啱啱咧今次咧四十天運動一開始第一個嘅製作裏邊咧，我都提過，其實咧耶穌基督咧佢呢個願意上十字架咧有兩份嘅愛，兩個捨己嘅愛。第一，我哋好容易明白，我哋好容易知道就係耶穌基督為咗愛我哋嘅緣故，神愛世人啊嘛，為咗愛我哋嘅緣故，願意咧甘願為我哋上十字架，呢個愛人。但係其實咧，我哋往往又忽略咗另外一樣嘢，就係佢願意信服父神。因為父神差遣佢上十字架嘅。佢呢份嘅信服，呢份對父神嘅愛咧，就係引致導致佢咧今日願意係行上呢條十字架嘅道路。佢係藉住信服父神呢個嘅旨意而表達緊咧對神嗰份愛。所以咧，耶穌基督係唔知大家發唔發現咧？佢係完全咁咧，係將呢最大嘅誡命愛神愛人，藉住十字架嘅行動去表達咗出嚟。即係其實我哋要先倒空自己啦，然後再將我哋嘅生命再交上俾神，然後再去到聽佢嘅安排，去到行佢喺佢旨意當中。係啊，其實你會見到咧，其實一個信服嘅生命好重要。並且咧能夠咧按翻上帝嘅旨意去行咧，呢個咧既係至善嘅生命、永恆嘅生命、豐盛嘅生命，亦都係愛神愛人嘅生命。即係我哋做晒呢啲，就真係可以得着嗰一份禮物。冇錯啦。我都好想咧，大家都能夠得着噶。好，其實喺最近 Fresh 咧，我都見到有好多人去到分享鄧紫棋嘅演唱會裏邊，係咪好震撼啊？係，佢將成個嘅啟示錄去到即係放喺佢嘅演唱會當中啦。然後最近 Justin Bieber 都即係見到佢被神醫治啦，然後走進婚姻，甚至乎咧就係踏上咗最即係好大嘅舞台 Coachella 嗰度去到表演啦。咁其實會見到我哋有啲人係會被神去使用去成為光，然後有啲人咧又係會被神去醫治，去到重新開始。咁其實喺人生嘅唔同階段上面啦，咁弟兄姊妹又可以點樣去到即係對應住頭先所講嗰三樣有所嘅行動咁樣呢？嗱，我首先講自義咧。如果咧我哋真係真誠咁面對自己，面對翻神，我哋願意將自己生命嘅主權咧交翻俾神，並且咧去作為咧自己生命嘅判斷，係神去判斷我，而唔係我自己判斷自己啱定錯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咧，我哋有好多所做出嚟嘅嘢咧，原來咧我哋表面做得好正義，但係好公義添，就覺得，但係原來咧唔係。喺神面前咧，其實咧完全係可能啱啱相反添。咁所以咧喺裏邊咧，所謂上帝嗰份嘅義係咩咧？係充滿慈愛嘅，有真理喺當中。最重要咧係有耶穌基督喺裏邊，耶穌基督成為咧我哋所行嘅榜樣。你要用呢三個嚟衡量你自己嘅行為嘅時候咧，你就知道自己係咪自義，因為真係謙卑跟從緊神。另外咧就係嗰個偽善，我頭先講啦，原來咧偽善係講緊咧將自己生命咧由自己做翻一個導演，我就要將呢個生命主權交翻出嚟俾上帝去執導，咁樣先係真正成為永恆嘅最佳男主角或者女主角。嗱，呢個先係咧我哋點樣去將自己去個生命主權放翻出嚟俾神去為你生命去執導。可能要受苦嘅，可能有困難嘅，因為當你活出真理，去將真理踐行嘅時候咧，呢個世界唔中意噶嘛。但係你願意咁樣行嘅時候咧，願意受苦嘅時候咧，你最終會得着咧上帝所賜嘅榮耀。最後啦就係捨己啦。頭先我都講咧，每一個行動裏邊咧，我哋係願意將自己擺低嘅時候咧，其實你係實踐緊咧點樣愛神同愛人。可能咧好微小嘅行動，譬如話可能喺公司裏邊之前咧有個同事同你有啲拗撬嘅，但係你願意捨己，就好似耶穌基督咁去願意用愛去關心佢，為逼迫你嘅禱告，去愛你嘅敵人。其實可能好多好奇妙嘅故事咧，曾經產生過嘅。我以前喺職場都經驗過嘅，就係咁特別咯。你不如分享多少少職場上面嘅事啊！職場上咧，我曾經咧有一個機會咧，去我以前做會計噶嘛。我嘅大老闆請我翻去，原來我嘅大老闆請我翻去嘅用意係咩咧？就趕走另外一個人，
我唔知嘅，我入職唔知嘅，即係請我嗰陣時我唔知，我到我上咗工之後先知道。咁嗰位同事咧就好慘嘅，佢係顛沛流離，不斷咧俾人玩咁啦，周圍調佢位，佢要不斷咧將自己位咧由今日搬去呢個位，下個禮拜咧就搬去另一個位，一箱一箱嘢咁搬過去咁。咁我翻到工我先知啊嘛咁。當然咧，你會幻想到咧，唔單止佢啦，其他同佢 friend 嗰啲同事都會咧不斷向我後邊射箭啦，即係以為我即係認為我係一個點樣嘅人。但係有一次好特別喎，咁當呢位同事又係喺度推搬去另一個位嘅時候咧，佢啲嘢跌咗。咁我幫佢執，幫佢執翻佢，跟住佢幫佢推埋過去咁。咁之後我做翻我自己嘢啦咁。但係咧好特別啦，係呢位同事咧同其他嘅同事見證，咦呢個人係有啲唔同，佢唔係我哋想象中咁，係佢見證翻，幫我或者 defence 翻我係一個點嘅人，係好感人嘅。最後咧喺呢間公司裏邊咧，我就更加成立咗咧基督徒小組，慢慢咧逐個同事帶去信主，好特別。係一個職場上面嘅經歷啊，即係好真實嘅經歷。咁其實我哋即係我哋每3年，我哋教會都會更新一個教會主題啦。咁而今年正正就係3年過去，有一個新嘅主題。咁今年嘅教會主題咧就係藉福音關懷社區啦。咁其實會唔會我哋有啲咩即係都可以同弟兄姊妹去預告，佢哋又可以去參與咁樣咧？嗱，之前我哋嗰3年咧就係希望咧讓福音傳進喺社區咧，社區就係我哋嗰個目標咧。但係咧係福音咧希望傳到入去。其實咩叫福音咧？福音就係耶穌基督。馬可福音一開始就係講咧耶穌基督就係福音，所以咧其實我哋希望咧藉住耶穌基督嘅愛咧喺呢3年裏邊咧去關懷我哋嘅社區。咁首要嘅任務係咩咧？就係呢個社區有啲咩需要先，我哋要認識呢個社區，知道裏邊啲掙扎生命係究竟係點樣。咁所以咧嚟緊咧我都好希望咧能夠咧帶領一班咧特別係年青人，佢哋係我哋將來啊嘛，包括阿私人哋咧，咁咧就希望咧做一啲社區裏邊嘅一啲 survey， 一啲嘅調查，讓我哋掌握清楚究竟喺社區當中有啲咩需要，會唔會有啲好多單親家庭咧，好多新來港人士咧，好多獨居嘅長者咧，佢哋係好需要耶穌基督嘅愛嘛。咁讓我哋好掌握、好實際咁知道之後咧，我哋再衡量翻咧自己嘅能力啦，教會自己嘅能力，跟住可以回應邊一啲需要啦咁。咁所以咧，好希望咧嚟緊嘅3年咧，我哋真係透過呢啲實際行動去了解我哋社區，認識我哋嘅社區嘅需要，同埋咧關注呢個社區唔同群體佢哋而家嘅狀況，繼而咧用基督嘅愛同埋行動去回應，去同你結連，慢慢咧讓佢哋咧透過我哋認識福音。好似成個 survey 都係回應緊頭先第一個問題咁樣，即係我哋唔好自意以為做啲咩可以幫到個社區，反而係真係去落地去到做一啲 survey， 睇下呢個社區有啲咩需要，然後我哋先至再去到唔係偽善嘅，係真係去行動同埋並且捨己去到服侍翻呢個社區。因為你服侍嘅時候咧，我哋好多時咧就以即係用自己自以為中心，我咧好高在上去服侍你，去憐憫你。去可憐你，又或者咧係我咧係有基督教，我哋雖然我哋真係信獨一真神，但係咧可能咧比較咧企上咗一級去睇人哋。但係我哋忽略咗原來服侍咧係以他者為中心。冇錯。究竟佢真正嘅需要係啲乜嘢咧？我哋要真係知咯，去到佢中間明白，知道佢實際嘅需要，繼而再去諗我哋點樣去回應佢，跟住咧。希望透過基督嘅愛去同佢結連。好多謝鍾牧師今日嘅分享。唔好客氣㗎，多謝你啊！都希望咧嚟緊我哋呢一個教會有唔同嘅服侍咧，都可以見到大家一齊去參與啦。亦都希望咧大家完咗呢40天唔係真係完咗，而係真係可以繼續去到踏上之後服侍嘅唔同嘅旅程啦，同埋都係當中裏邊經歷更加多神嘅恩典。願意我哋每一個都成為真正愛神愛人嘅生命。好，我哋下年再見啦，拜拜。拜拜。